2025年尾啊，有一日咧，突然間戚起條筋咁就去湖邊咧，透過火煮下嘢食，傾下偈。咁以下咧就係呢個親子時間，吹水實錄，咩話題都有嘅。咁啊，即係到底一啲少喺郊外生存嘅人會諗到啲咩嘅咧？望住大自然，哇！呢啲聲好療愈。我又知浸一浸先。真係乾啲。清翻熱啲汁。乾嗰啲你擺喺個焚火台上面啦，但係你細啲喎。我唔係唔捨得2025，係未 ready，未 ready 去2025。未 ready 去 say goodbye 係嘛？唔係，係未 ready say hello。啊！我哋斜斜地會過。開大幾？老豆嚟唔嚟啊？哇！隻月亮開始現咗好多。佢應該陣間又濕埋去。我喺度觀察咗佢好耐，好曖昧。神同人之間嘅關係到底係乜嘢？即係有當然有好多個講法或者你唔同 perspective，即係可以係一個寄託，可以。但係有啲人可能甚至乎點樣講，信得耐咗，乜嘢都祈禱，係咪某程度上已經變咗一種交易？係啊，有啲人可以交易啦。有啲人確實會係存呢種心態，即係講其他宗教咧，whatever 拜祖先又好嗰啲。嗰啲民間嗰啲更加簡單，即係嗰啲神學。即係嗰啲供奉，可能買啲嘢食嗰啲，你有冇諗過死咗嗰個人係咪真係中意食？中國嘅民間宗教只一個字就講晒嘅，就係靚同埋唔靚。根本佢嘅 only concern 話你冇踢咗我，冇踢咗我 cam 落海。哦，係喎。已經唔記得咗。係啊，係啊，唔記得咗。哦，係喎。而家擺落去就識嘅。硬係有種執着，覺得係要擺喺下邊先。下邊開始燒上嚟嘛，你擺上面燒着唔到下邊啲。係咁嘅咩？嗰種啊，佢下邊一路燒咧，就一路興咯。有咩好得過明知唔屈嘅人陪你喺度上？唔緊要啦，好好可以火蒸乾其他濕柴。太心急啦。係，欲速必不達。其實你由佢就得㗎。同埋都幾黐線，真係咁執着。有咁嘅執着做咩都會成功嘅。一個咧唔使要佢坐落嘅。嗱，煲滾咗啲水就幾冚。你有咁嘅執着你去搞 business 應該會發達。話你亞洲踎喎，其實我踎唔到，我一路都唔可以腳踭喺個地度踎。亞洲踎。好辛苦，好唔 natural。哎呀，好辛苦啊咁樣，叫咩亞洲？係有柴。唔係，其實最重要係千祈唔好落雨嚟啫。一出嚟咁大雨，真係嚟，係好啦嚟啊！嚟咗，跟住真係執柴。柴越多會唔會你話坐下，使唔使？會唔會分散？好傷心啊！好傷心啊！放火失敗。唔緊要啦，你好有優點嘅，你好有毅力，你堅持。講唔好聽啲就係硬頸。開埋一張燈。好。你見到佢咁銀都知佢好多水分。喺度妄想。唔係要辣着個重火，我就喺度諗緊佢嗰個火。嗱，如果佢個火燒着得足越多就夠熱力，夠熱啦。如果佢個火足夠熱力，令到佢可以
sustain 自己一路燒落去咧，咁你就等佢一路燒落去。如果唔得咧，佢就會自然熄滅。嗱，佢開始唔掂，嗌唔知。嗱，新呢條直情咁耐未着，咁直之前嗰幾條都漚咗好耐先係開始啊，着。所以佢好濕啊，其實。嗱，嗰條頂唔順，算啦，我用啲 gas 嚟煮麵，冇攞嚟透火。你不過我哋今日攞嚟煮2分鐘就凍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出嚟嘅目標都唔係煮麵。冇啦，我嘅目標已經達成咗。係你目標達成咗，就係出去陪阿媽開始着啦。哇！聞到啲木嗰啲香味，哦，呢個時候就唔係講 scent，呢個係 fragrant。係啊，開始着啊，但係一攞落嚟開就好快就。所以唔好攞開佢。所以你唔好鬥佢。係啊，唔好掂。我睇咗一條片，佢講廣東話有好多字，用任何語言都表達唔到出嚟。揦住應該要點樣？好刺激嘅痛咁樣，唔係真係酒精嗰種揦，應該要點樣講？ cramping 係抽筋多啲，係抽住痛，揦住、抽住、好扯住、好掹刺激、好 aggressive、短暫嘅痛咁樣，我都唔知。 tingling 嗰種係針吉嘅痛。我聽你都某程度上 OK。掹住、扯住、拉但住。聽你係 acceptable，燒咁嘅痛。同埋其實唔係好你講啫，但係其實你問有咩分別，其實唔分都講唔到。你講唔出，但係個個人對嗰個字嘅 definition 應該都好近。係。即係陰住咁，同陰住係乜鬼嘢咧？個好似有啲盼望咯。笑到總之唔好搞佢。你諗多可能咗啦可以上面有咁大個火啡住，佢都着唔到，仲諗住跌落去嗰啲灰可以着到。係啊，都未燒到唔埋。係等佢乾啲先。 7年都唔乾。阿媽熱空氣係向上嘅喎，你點會看到下邊？啲我喺度記錄緊你同啲樹枝喺度奮鬥緊嘅過程。我第一張相影出嚟嘅 caption 係有一個好有堅持嘅女人喺度嘗試緊點着神柴，好紅啊有一條。但係唔掂喎。都係唔着。唔着啦，咁太濕啦。着啊，但係拎開就會熄㗎啦。所以你唔好鬥。我哋應該就係有冇 gas 煮麵，可以直接走。你啱下燒咁喺屋耐，企煮麵，打個邊爐都打完。真係燒到聽朝都未必着。睇下煲幾多水，可以個火開咁耐。等下小圖咁快食完嘅。哇！真係唔着你喎，明唔好誇張。明有個印尼都撈上嚟2分鐘哇就凍咗啦，咁我唔快啲食咗佢。我較大啲個火，唔使煲麵㗎。呢個環境都係屙煙佢啦，開就食佢。咁我完全唔掂啦算啦，，唔好啦，掂啦，煮麵。好少投降啦有時頭汗都好。成座山都搞得轉，我，唔使油㗎啦應該。少少啦，睇少啦。咧幾傷心，一攞開就食。你鬧下佢哋啊嘛，咁爭氣，咪係咯，俾咗咁多資源佢。咪係咯，我仲咁努力執柴。你明知濕嘅喎。諗住如果佢着嘅話，我就搬嗰棵大樹過嚟啊嘛。情緒成棵樹勒索一下瞓咗你，喺地，情係喎，情緒勒索啲柴。冇咁辛苦，大老遠揸車過嚟，越捉橋捉橋執你同你哋，玩。每條拍斷俾個火，俾用火機已經算啦，我仲攞個 gas 嚟肥你肥咗半個鐘，你都唔着，真係好唔爭氣嘅你哋。用咗幾廿 P 嘅燃料。真係唔爭氣。真係唔爭氣，過分。太過分。懶泥扶唔上壁。
太過分啦，佢其實唔係柴，好難濕過嘅船枝。係咯，佢連嗰日嗰啲地下嗰啲草咧，今日都冇啊！啲草出晒。嗰日我哋嚟好多草啊嘛，齋燒草都夠燒啦。淨係草同果都夠。啊！今朝明明冇雨噶嘛，點解出門口嘅時候有雨？幾檔都要嚟。哇！你再嚟。講呢啲好大嘅，唔係，最緊要好天。同埋唔係淨係嗰日好天，你之前嗰日都有好天。係啊但係，買樽手星嘅可能就係一嚿。下次再帶啲紙皮。唔係，上次買一包自己帶嚟嘅柴，燒着咗個火先再加落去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嚟啦，食嘢，快啲啦，趁熱啊！快到，趁熱啊！好繼續燒。唔識㗎啦，嗰個而家，好一個假希望。妖還都識咗嚟啦。唔想。會好鬼熱。唔會好熱。哇！因為飲料就凍。好食啊！好啦，你真係死得。妖鬼先咩啊？係咪南京紅嘅？來都來了。屌！好食喎，個皮咬得嚟。我哋來都來了。冇啦。我搞成下點樣凍蛋？點解來都來了？買來都來了。佢喺邊度來啊？來都來。打壓式教育係冇用嘅，我哋要幫佢加油。加油啊！你得㗎。係啊，要鼓我哋勵佢。支持你啊！唔好睇小自己啊！你得嘅，我燒着佢，唔好放棄，唔好俾人睇死。真係唔好俾人睇死啊！少少火總可以燎原啦，好真係燎原，完咗。This the end。真係好想起間屋，咩啊？好想起間屋喺度住。紮營咪即係咯。嗰種森林小屋。不如我哋上網及下睇有冇呢啲，買間飯口有冇 WiFi 啊？放假過嚟住2日咁樣，打領800先算。打領。好似話有人真係買翻 house 嘅。喂，話説咧，嗯。蘇格蘭真係有呢啲嘢。你上網 search 一下 term 叫 BOTSI。係啊。有個組織叫 Mountain Bossie Association 係咪真係讀多時？係啊。好。佢有啲屋咧係 mark 好晒，有人聆聽，總之你行去就可以住。有人聆聽。係啊，有人。哦，真係周街荒山野嶺咁樣。係啦。可以入去瞓一晚。係啊。有。幾多晚都得，任住。咁除非嗰間屋已經俾人 occupy 嘅。係啦，有人 occupy咗你都可以住，只要大家都唔介意。我都想去玩啊！好，豬腩肉，擺喺上邊。擺喺豬腩肉。但係呢單太過背向一個唔知道嘅 area 一樣，好驚俾人騙。成一個 sniper。我一下就掛掉。咁應該係喺對面，個西排應該唔係。咩叫 sniper？佢嘅手。我睇你公園啲點晒？唔晒。唔晒。咁樣我反而覺得有啲危險。點解？
我唔知啊，可能邊度有個突然間對咗草嗰啲人走嚟啫，嗰啲荒無人煙嘅地方最驚就係俾山賊打劫，好啦，唔會有山賊。不過我都冇乜錢。我知呢棵嘢係咪乾咗嘅咧？咩啊？呢棵你黐線！開始 hallucinate 啦，有人如果佢乾咗嘅話，一齊咪會點？開始妄想，點解你可以除咗頂係帽？我啲頭，我掉除咗啲唔同，尤其是煮緊嘢食，我食住啦。我條頸幾軟，我耳仔唔得。哇！真係又要退。唉，一間搭車點算？係，如果講凍，可能係腳趾咯，腳趾有啲凍。繼續先。你只要眯一眯少少隻眼咧，你就會覺得佢好似真係佢自己燒，你就睇唔到佢嘅事。你就會覺得哇，佢燒着咗，雖然唔知點解淨係喺個釘釘度燒着咗，中間冇燒着咗嘅。但係唔緊要啊，佢都係燒緊，係有火光喎，可以望到少少樹枝嗰啲。我今晚翻屋企一定要飲杯熱飲，我掛住熱飲啊！今集係咁多先，多謝收睇，特別鳴謝 YouTube Member 同埋 Patreon 支持者。好啦，咁就啱睇 subscribe，有緣叫打個招呼，有問題留言交流分享，拜拜。